用我竟然可以炆出狗肉味，野生 BB 鱔生焗要幾野味有幾野味，紅樹林浪池嘅滋味一試難忘。天下第一飯究竟係咩飯呢？我哋即刻開始我哋嘅江門美食之旅。大家可以見到呢啲碉樓群咧，就係廣東開平嘅碉樓啦。咁我問咗當地嘅人咧，點解嗰時要起碉樓咧？個原因係為咗咧抵禦強盜土匪咧，同埋維護自己咧啲財產噶噃。咁而呢一度啲碉樓嘅主人咧，大多數咧都係一啲回流嘅華僑嚟㗎。係啊，嗱，開平啦、恩平啦、鶴山啦、台山啦同埋新會咧，呢5個地方咧，由於佢哋嘅人民風俗咧完全一樣啦，所以咧素有五邑之稱嘅。咁五邑地方咧係一個好出名嘅僑鄉嚟嘅。咁華僑咧將海外嘅部分飲食習慣帶翻嚟家鄉，再結合呢度自身嘅本地嘅特色咧，成為咗五邑地區一種自身嘅飲食文化。呢一種融合咗中西飲食文化嘅餐飲風味，以一道道中菜西做嘅菜式作為詮釋，就好似美國可樂鵝咁，就係用西方嘅可樂同埋江門嘅本地特產馬崗鵝咧作為主要嘅材料。嚟到馬崗鎮啦，咁馬崗鵝咧就好出名嘅。而家見到之外咧，同埋都聽到嘅，佢哋都幾惡下嘅喎。其實咧，呢個馬崗鵝場咧養住嗰啲咧，全部都係馬崗鵝嚟嘅。咁我身邊呢位咧就係養鵝專家凌生。Hello， 凌生。係啊，你好，凌生。好。咁馬崗鵝咧係咪淨係馬崗先有咧？係啊，即係馬崗有嘅。咁馬崗鵝同其他鵝咧有咩區別？佢馬崗鵝佢主要特徵就係嘴烏、係頸烏、背烏同埋腳烏，即係4烏啦。4烏嘅。咁我哋又好中意食馬崗鵝啊！咁佢哋又咁受歡迎，佢哋又食啲咩咧？佢哋食嘅以豆穀為主嘅。啊，食啲穀，咁草佢都食嘅。草就係輔助嘅。輔助。咁食翻啲纖維啦。係啦。咁咧，所以咧馬崗鵝咧，佢嗰個鵝肉嘅味道咧就係非常之香濃嘅，同其他鵝種亦有啲區別。阿凌生啊，其實咧馬崗鵝咧要幾重先可以出欄咧？係8斤到咯。哦，8、9斤左右啦，嗬。OK，中挺啊。中挺啊！彩雲啊，嚟到呢個地方咧，有一道名菜咧，一定要試下嘅，就係馬崗嘅狗仔鵝啦。將肉質纖維好、口感嫩滑嘅馬崗鵝，以開平炆狗肉嘅古法咧嚟炮製，係當地民間一種傳統嘅做法。喺上個世紀90年代初，開平一間酒樓咧將狗仔鵝改良之後推出市場，風靡咗五邑以至整個廣東省。狗肉咧係我哋開平比較傳統性、有特色嘅菜式嚟嘅。咁所以我哋呢做出嚟，好似炆狗肉咁做出嚟邊嘢有特色，咁啊幾好食。所以我哋做出嘅狗仔鵝咧，有個味道好似狗肉咁，我哋稱呢隻狗仔鵝啦。嗱，彩雲呢個咧就係馬崗狗仔鵝啦。不過馬崗狗仔鵝咧係冇狗肉嘅。咁咧馬崗狗仔鵝咧就用呢個70日嘅馬崗鵝啦，再用呢個開平嘅腐乳啦，同埋新會嘅陳皮一齊炆製。咁開平嘅腐乳咧，即係知道好食，但係點解佢咁好食咧？嗱，開平腐乳咧，佢就有呢個梅香啦，同埋淡口，仲有咧口感非常之滑嘅，靚嘅仲可以拉絲嘅。哇！咁所以咧攞嚟炆嘢咧就更加好啦。嗱，我知道咧用新會嘅果皮咧就好做作咧，其實可以除呢個腥味或者臊味咧，同埋有藥用價值嘅。除此之外咧，亦都可以用嚟咧煮蒸、炆燉焗，甚至乎滷水乜都得㗎。係啊，好好啊！炮製狗仔鵝，師傅係將薑片、陳皮放入熱嘅滾油裏面炒香佢，然後咧就加入鵝肉一齊炒。最關鍵嘅步驟就係將開平腐乳、柱侯醬等嘅醬料放落鑊中，然後咧就加適量嘅水冚蓋，用文火燜大約半個鐘頭之後就大功告成啦。如果大家想喺屋企炮製呢一個狗仔鵝嘅話，就留意以下呢一啲資料啦。趁熱食啦！喺屋企咧，點解個廚房同個飯廳擺埋一齊咧？一煮完之後食個味道零舍唔同。係啊，所以唔好客氣啦，試下先。試下先。
好入味啊！試下啲肉先。嗱，正話啲開平腐乳咧擺咗落啲汁度之後咧，令到個汁呢個增加咗個粘稠度喎，同埋個味道咧就複雜咗啦，令到佢個味道咧真係好似炆狗肉咁樣喎。係啊，簡直係有入晒味啊！同埋咧，佢係唔會韌嘅喎，唔會煙韌嘅，佢係直頭咧，你係食到啲纖維嘅。個醬香味非常之吸引。哇！講起個醬真係一流，我越食咧越想咧，就好似撈飯好喎。係啊，我撈碗麵咧。係咩？咁唔該一碗飯啦，同埋一碗麵啦，俾佢。九汁撈麵。江門咧就係珠三角洲咧有名嘅魚米之鄉喎，而佢成個城市嘅2成咧都係沖積平原或者係咧三角洲平原嘅喎，而且呢一度咧就係水網密布嘅，嗱好似呢一度咧就係叫做潭江啦，亦都係呢一度咧最主要嘅河流之一嚟㗎。其實江門咧就係珠江口嘅地域之一嚟嘅，呢個地方咧河海交匯，顧名思義啦，講到食嘢嘅話咧，呢度咧有好豐富嘅水產，但係除此之外咧，仲有咧水庫同埋田園裏頭，我哋大家都好熟悉嘅一種食材就係黃鱔啦。係啊，夏秋咧就係食黃鱔嘅好季節嚟㗎嘛。其實喺五邑地區咧，黃鱔嘅食法咧就多種多樣嘅喎。比如好似黃鱔焗飯啦，喺唔同嘅地方咧就有唔同嘅食法。不過喺呢個地方咧，除咗黃鱔飯之外咧，黃鱔仲有其他嘅精彩食法嘅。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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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姐。精彩嘅鱔菜式要炮製啊！我今日特登同你哋就炮製一個生肉翅海鱔。係我哋當地嘅好細條嘅，顧名思義咧係 BB 線啦，係經我哋呢啲配料啦，全部配料都唔係我哋啲獨門嘅配方，咁啊生焗係成條嘅，係成條攞嚟焗嘅，係唔使開套嘅。真係要試試啦！但係咧，我成日認住咧，即係冇湯頭嗰啲線都唔識㗎。其實喺廣東咧就有好多嘅地方咧都係用魚條線嚟烹食嘅，甚至焗飯都有嘅。不過咧一定要養咗佢咧。條線咧有個好處喎，因為冇開膛咧，佢個樣就冇流失，因為黃鱔係冇身㗎嘛。咁除咗佢個樣就冇流失之外咧，其實口感咧亦係唔同嘅。以本地黃鱔炮製生焗處女鱔，要用燒熱咗嘅砂鍋，將洋葱、青椒、薑片、乾葱、香葉等用油爆香，將各種嘅配料嘅味道逼出嚟。野生黃鱔係非常生猛，要將成條咧放落鍋嗰度燜20分鐘左右，就原煲可以上台啦。哎啦，試下呢個生焗處女鱔先。好就香味啊！哇，睇下條線，真係都幾適中喎。一聞已經咧，真係好香嘅，我好中意佢有啲沙薑味啊！係，佢仲有啲八角嘅香味咧。咁我要問下你咧，其實呢條線咁長咧，食邊個部位先為之最好咧？其實係適隨尊便嘅啫，不過我自己個人咧就會食個腩位先啦。好啊，就跟你試下個腩位先。哇 ！BB 線真係 BB 線啊！我自己咧。不嬲食開啲鱔咧，都係以爽為主嘅，但係呢一個咧真係好嫩滑啊，滑得不得了啊！因為呢個鱔咧，佢仲係未成年啊嘛，所以咧佢大部分嘅肉咧都係集中喺個腩位嗰度，而大鱔咧一般咧就喺個脊位，脊位咧大部分都蟹口嘅。但我食下咧就食到啲甘香嘅味。啊，因為個內臟嘅問題啦，但係咧就呢種味道咧就係會令到個鱔咧會食落去咧個口感咧更加係豐富嘅。係啊，但係我好得意喎，我覺得點解要叫佢做即係處女啊鱔啊？其實呢個名咧就我起嘅，因為呢種鱔咧就未經過交配，而且咧佢由於係比較幼細嘅，所以咧就將佢起咗一個名叫做處女鱔。哦，原來如此。其實呢個鱔咧再配一杯咧有 smoky 嘅白葡萄酒咧，更加有滋味。咁要試下。Cheers。民間有個講法就係小暑前後1個月嘅夏鱔魚就最為滋補美味，有小暑黃鱔菜人參之說。而家正係夏鱔魚當造嘅時候，喺開平不時會見到捉野生黃鱔嘅農民㗎。嗱，彩雲啊，呢啲咧就係野生黃鱔嘅最原始嘅捉法啦。係啊，只係用赤手咁樣去捉嘅啫喎。咁因為咧就呢種捉法咧就係最傳統啦。咁啊黃鱔呢個天性咧就係捐落啲泥裏頭。係啊。咁所以野生黃鱔咧，第一咧佢個身咧就特別多神，因為佢可以捐得快啊嘛。係啊。第二咧佢個尾咧就唔係掘嘅。如果養黃鱔咧，就由於喺個飼養過程咧，黃鱔係咬尾嘅。前邊嗰條黃鱔咧比後邊嗰
條黃鱔咬佢個尾，所以個黃鱔尾咧就滑嘅，野生黃鱔尾咧就尖，真係同埋個花紋就靚好多噶啦。啊！但係我見佢咧已經捉咗好多啦。一睇呢個原始嘅捉法咧，其實真係幾有趣嘅。不過我覺得佢好辛苦，因為咧捉得幾慢下噶喎。梗係啦，依家就好少呢種捉法噶啦。依家咧就興一種咧用籠嚟捉啲野生黃鱔喎。咁咧就用一個籠就引佢入僆，因為黃鱔咧凡係見到有空洞嘅地方咧，佢都捐落去噶嘛。咁啊捐入去之後咧，嗰啲農民咧，第二日一睇呢個線籠一拎起，哇！有野生黃鱔。咁啊真係慳水慳力好多。海島嘅美食其實唔單單係海鮮，我哋去到台山嘅上川島，就係為咗揾一種特別嘅食材。而生長喺風高浪急嘅石甲螺，竟然每一隻裡面都藏咗一隻蟹仔。有一間竹店只係賣一種竹，都可以賣到開行，係咪真係咁厲害啊？下一 part 翻嚟更精彩啊！